今次試演做嘅嘢，我再刪減咗啲好似好動作嘅編排啦，反而係再將我對自己身體傷患嘅一啲感覺啲嘅嘢去梳理啲動作出嚟咯。同埋有再調整咗究竟Jason 同我兩個人喺呢件事究竟個關係就咁同時存在啊，定係其實佢同我係有一啲 opposite 啲嘅關係咁樣？咁今次係有強調咗多啲佢個維度係高啲，或者佢係 reflect 我痛楚呢樣嘢嘅具體咯。而我就係一個本體嘅嗰個人啊咁樣。頭先試咗嘅嗰啲段落啦，咁去到大概中後段，我哋有一個位，我哋覺得其實即係唔使翻去依家一個比較簡單嘅 ending， 已經有少少 feel 到我哋有啲身體接觸之後，可以再做複雜啲嘅嘢。咁我依家暫時嘅諗法係想雕到一啲好仔細嘅動作嘅編舞，就唔係想一個好純粹即係可能 timing 啊、relationship 啊啲比較 blur 啲嘅嘢。我想啦，我想係，因為對我嚟講街舞我哋平時睇街舞其實係幾注重嗰個技術嘅仔細啦、嘅玩法啦。咁我覺得如果你平時係跳一啲好群舞嘅嘢，你都未必可以，可能你就會做屋企 foundation 啲嘅嘢去令大家可以同步啦。但係因為我同佢跳舞，即係我哋跳舞嘅時間都耐啦，都認識啦，大家都有啲好類似嘅質地啦。我哋想好極致一啲動作編排上嘅嘢去編舞咯，極致動作，